Hello， 各位朋友，你哋好，我係 Matthew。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咧分享一個咧幾重要嘅概念就係咧我哋咧去做唔同嘅搜尋嗰陣時候咧，用唔同嘅語言啦，我哋用唔同嘅方法咧，其實咧佢出嚟嘅結果咧都唔係一樣嘅喎。所以咧，對於我哋咧學習咧 SEO 嘅人嚟講咧，都係好重要嘅。如果咧我哋可以拿捏到呢一個概念嗰陣時候咧，我哋以後再做 SEO 咧，就一定咧可以咧做得更加好噶啦。咁我哋開始啦。係啦，我哋又係首先嚟到咧 Google 呢一個版面嗰度先啦。咁我會用一個嘅品牌，我哋都係非常之熟悉嘅。咁啊，首先咧我要 disclaim 一下，呢個品牌咧並唔係我嘅客人嚟嘅，我只不過咧用呢個嘅品牌同大家去示範嘅啫。咁我哋咧就嘗試咧就去示範一下啦。咁啊，首先咧我哋咧就去search 一下呢一個嘅品牌啦。咁大家要留意到咧，我而家咧係喺一個咧中文嘅繁體中文嘅 search 環境裏面嘅。咁你見到咧，我而家咧啲顯示咧都係繁體中文嚟嘅。咁所以咧，其實你見到第一個咧，好明顯係一個廣告嚟嘅。咁呢度都顯示咗係個廣告啦。咁你見到咧，所有呢啲廣告嘅內容咧，其實咧佢都係繁體字嚟嘅。咁喺個廣告嘅側邊咧，你見到側邊呢一度顯示嘅嘢咧，其實咧我哋睇到咧係維基百科咧去提供出嚟嘅。咁亦都咧啲內容咧，亦都係一啲嘅繁體字嘅內容嚟嘅。咁你見到咧下低咧，亦都有一啲話其他人亦都搜尋過相關嘅牌子啊，或者咧呢啲嘅品牌啦。咁啊，最後尾咧就你亦都有其他嘅 recommendation 啊顯示出嚟。咁如果我哋翻嚟咧左手邊呢一邊咧，你見到廣告底下咧，佢係有一啲咧自然搜尋出嚟嘅結果嘅。咁呢啲咧好明顯咧就唔係廣告嚟㗎啦。咁你見到咧全部咧都係一啲繁體中文字嚟嘅。咁啊下低咧你會見到咧有一個Google Map 啦，Map 上邊咧你又會見到咧有唔同嘅鋪頭喺唔同嘅位置嗰度顯示出嚟。咁繼續落去咧，你就會見到咧有啲叫做焦點新聞啊，或者咧其他嘅維基百科嘅內容。咁你就會見到咧，其實咧當我哋搜尋一個嘅品牌或者一啲嘅產品嘅時候咧，佢咧就會按住你嘅語言咧，佢就俾翻咧一啲嘅搜尋結果俾你，包含埋廣告又或者維基百科啦。咁有陣時候未必係維基百科嘅，有陣時候咧係可能咧係Google My Business 一啲嘅 Google Map 上邊嘅結果。咁而家咧，我想示範一下，大家咧就記住啦。而家咧我喺繁體中文上邊去搜尋嘅。咁如果我咧撳一撳咧呢一個嘅 Google 嘅 logo 嗰陣時候咧，其實咧譬如我哋一般香港嘅搜尋咧，我哋香港人都會用英文 base 嘅 Google 嘅search bar 嚟去搜尋嘅。咁我哋咧而家咧亦都咧係search 翻正話嗰個品牌。當我哋搜尋出嚟嗰陣時候咧，你就會見到咧，今次咧我好明顯咧，我係用緊咧係英文嘅環境嗰個 Google 嘅 search bar 嚟去搜尋。咁搜尋出嚟嘅結果咧，其實咧仍然咧都出到佢哋嘅廣告。不過咧，今次嘅廣告內容咧就係英文咧去顯示出嚟啦。同埋咧，你見到側邊咧個維基百科咧 Wikipedia 咧佢係用英文去顯示出嚟喎。就唔係咧繁體中文啦。咁你會見到咧英文嗰個嘅維基百科咧，佢顯示多咗啲嘢嘅，就係佢哋嗰個 social media 啲 profiles 啊、Facebook 啊、Twitter 啊、LinkedIn 啊、Instagram 咧都顯示埋咗出嚟。咁啊，亦都有其他嗰啲嘅 searches 嘅品牌咧都有顯示出嚟嘅。咁好明顯咧，如果我喺一個英文嘅環境，就算咧我係喺一個同一個 browser 裏面，但係我轉換咗 Google 嘅英文環境去搜尋嘅時候咧，我出嚟嗰個嘅結果咧就會偏向咧係以英文嘅結果為主咯。就算咧正話有啲 Google Map 上邊咧相同嘅結果咧，佢都係用英文嚟顯示啦。
正話我哋喺繁體中文嗰度冇顯示到嘅一啲Twitter 嘅 results 咧，喺英文嘅環境裏面咧，佢都顯示咗出嚟。咁我哋正話其實有睇到咧焦點新聞嘅，咁但係呢度咧就係用 top stories 咧去取替咗我哋正話嗰個焦點新聞咯。咁所以咧其實咧你會見到咧。就算我係喺同一個嘅地點，我哋同一個 browser， 同一個人去搜尋咧同一個字，但係我係用唔同嘅語言嗰個嘅 search bar 去搜尋嗰陣時候咧，其實咧我個結果都唔會一樣嘅。咁我最後尾再示範埋咧呢個嘅簡體字先啦。香港係一個特別嘅環境嚟嘅，兩文三語咧，經常咧都係咧一個好典型嘅處境嚟嘅。咁我哋而家去到咧簡體中文嘅時候咧，其實咧你會見到我好明顯呢個環境咧係一個簡體中文嘅環境啦。側邊咧呢一啲嘅維基百科咧，亦都用簡體中文咧嚟俾我出現咗個 result 啦。咁佢嗰個嘅 social media 嘅 profile 依度冇顯示出嚟啦，就淨係顯示到咧其他人咧都會咧搜尋過嘅牌子啊，或者有啲嘅名啊。咁你見到個廣告咧，呢度咧其實咧就應該係做廣告嘅人咧冇做到簡體中文呢一個嘅廣告內容，所以咧佢仍然用咧呢一個嘅繁體中文嘅內容咧嚟顯示嗰個廣告。咁喺呢度咧就比較特別啦。可能佢冇咁容易揾到呢一個嘅簡體字中文，又或者簡體字中文嗰個嘅網站嗰個排名呢，始終呢就唔夠佢英文個網站排名咁好，所以呢，佢個自然搜尋結果呢，佢就排咗英文上嚟先。咁其他內容咧，其實咧你見到咧就同英文嗰個同繁體中文嗰個都唔完全一樣啊！如果你仲係記得咧繁體中文嗰個結果咧，我哋有一啲叫做焦點新聞噶嘛，咁喺個簡體中文咧有嗰個結果度咧就冇顯示到焦點新聞出嚟啦。咁其實咧，我哋亦都留意到咧，嗱，呢一個咧就叫做全部嘅地方啦。咁佢有圖片嘅，咁繁體、英文、簡體，其實出嚟咧，呢一啲嘅結果咧，就算喺圖片嗰度都未必會完全一樣嘅。喺地圖嗰度未必會完全一樣嘅，喺新聞嗰度未必會完全一樣嘅，喺視頻嗰度都未必會完全一樣嘅。所以咧，如果咧我哋要做得好，做得更好咧，SEO 嘅話咧，我哋咧就要咧兩文三語咧都要咧各自地喺我哋嗰個嘅品牌網站上邊咧做得更加好啦。其實咧，我哋咧係需要咧將唔同語言嘅內容啦，嗰個 page title 啦，個 description 啦，嗰個嘅 link 啦，都要咧分別地咧兩文三語做咧，我哋先至可以咧喺兩文三語有個嘅 search 嘅結果上邊咧，能夠咧爭到一個更高嘅位置。咁所以咧，如果我哋真係要做得更加好個 SEO 咧，我哋咧就要咧俾心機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我哋要明白咧，我哋有啲嘅 target audience 啊，我啲嘅目標對象群咧，究竟咧佢係對英文係關注啲啊，定係去對繁體中文關注啲啊，定係簡體中文關注啲啦？咁所以咧，如果咧你嗰個目標對象群有一個嘅取向嘅時候，你就要咧特別咧俾心機咧喺嗰一個嘅語言。嗰個嘅內容咧，或者嗰個頁面咧，嗰個網頁嘅裏面咧，能夠做得咧更多嘅功夫，令到咧你能夠爭取咧一個更高嘅排名。咁以後落嚟咧，當我去繼續去介紹一啲嘅關鍵字啊、關鍵字嗰個嘅考慮嘅時候咧，呢一個嘅兩文三語或者語言相關嗰個嘅搜尋結果咧，就直接影響到咧我哋繼續去考慮咧去做呢啲嘅關鍵字嗰個嘅導向啦。唔單止兩文三語嘅，仲有咧，譬如我哋如果係涉獵其他國家嘅語言咧，我哋咧都要咧將呢一啲嘅考慮咧放埋喺裏面咯。
好，咁啊，今日簡單嘅介紹呢，就希望能夠呢大家呢幫到大家繼續去思考呢 SEO 嗰陣時候呢，能夠呢更加全面啦。咁我哋呢下一個節目嗰陣時候呢，再見啦。好，拜拜。